大家好，我係 Haley，歡迎咧join 我呢個 live 啦。咁今日咧開呢個 live 係因為咧我適逢啱啱去完 Winter Harvest，大家見到個背景咧都係北極光。咁我哋個 trip 都好 lucky 啦，我哋又見到北極光啦，又睇咗好多農場嘅收割啦，成個過程。咁不過咧呢個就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咁今次咧呢個 topic 就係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旅行必備嘅 supplement 同埋精油。咁因為咧我哋今次其實去加拿大咧。有其中一個重點咧，就係想拎花水翻嚟啦。而花水咧，佢係液體，唔可以 hand carry 啦。同時佢又好重喎，咁所以咧，今次咧係有啲頭痕咧，去點樣諗最精簡嘅方法咧，去帶我嘅 supplement 同埋精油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呢個真係必備中嘅必備啊！咁就可能有一啲 supplement 咧，其實係或者係你平時食開，你需要一定要帶嘅，咁大家可以按翻自己需要啦。咁但係我呢啲咧係可以話係一個應急嘅作用嘅。咁我喺so far 喺呢個 trip 咧，亦都真係有用晒。有一啲需要嘅狀況係用到我呢啲嘅 supplement 啦。咁首先講 supplement 先，我咧就拎咗呢啲盒仔咧，我呢一個紫色版本咧就係之前Holiday Catalog 咧嗰個禮物嚟嘅。咁我就將佢分裝我咧就會帶咗兩條嘅，一條咧我就放喺個篋裏面，咁個份量就裝得多啲。另一條咧我就放喺我隨身攜帶，就可能每一格得兩粒啦，就係 just in case 我需要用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大部分嘅 supplement 咧，其實都係應急用嘅。咁如果大家平時有一啲貨保健咧，咁就大家按翻自己嘅需要去用啦。咁我咧呢三格咧，其實我就係分別放咗三種嘅 supplement 啦。分別咧，第一咧就係 inner defense。咁 inner defense 咧就好緊要啦，萬一有一啲作病啊、水土不服啊，大家知道去旅行咧好多時可能唔夠瞓啦、時差啊、或者食錯嘢啊、各等嘅嘢啦，咁其實咧都帶住 inner defense 咧係好重要嘅。咁當然一來你可以每日食貨，你成個 trip 係有嗰一個提升免疫力啦；二來就係 touch wood 咧真係唔舒服起嚟咧，咁你就有足夠嘅份量咧，可以即係4個鐘頭咁樣食一食啦。咁而我呢個 trip 咧都好好彩啦，就冇咩特別唔舒服，但係咧有時即係少少覺得攰攰地咧，咁我都會即刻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基本上我都食晒咁滯嘅呢個旅程。咁第二格咧我就係放 digest and cleanse 呢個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咧我都有少少玻璃肚啦，咁啊容易啲腸胃不適嘅。咁加上去旅行，我哋會食咗好多垃圾嘢啦，比平時。咁so far 咧，反而今次呢個 trip 咧，我都冇用，即係冇一個唔舒服嗰種需要要用到 digestion cleanse，但係有時覺得即係少少食滯咗咧，食都好嘅。咁而喺呢個 trip 咧，反而就即係幫咗啲 buddies 咧，佢哋就有啲各等嘅唔舒服咧，咁就真係 so far 有兩個朋友佢唔舒服，食完2粒之後咧，都同我講佢哋嗰啲胃氣脹啊，或者胃痛啊嗰啲情況咧就好咗好多咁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，用嚟應急用嘅。咁第三格用嚟放咩咧？咁因為我係去加拿大啦，咁加拿大呢個地方係有時差嘅。咁呢個就睇下大家需唔需要啦。可能如果去一啲近嘅地方，例如話係日本、台灣，可能如果大家不嬲瞓得好，咁就未必需要帶呢個。咁但係因為咧我有時差嘅關係咧，我就帶 Sleep Essence，我就會咧喺嗰個飛機上咧，其實已經會食 Sleep Essence 去調個 jet lag 噶啦。我其實以前咧係中意用 Emu Pro，我覺得再勁啲啦個效果，但係因為咧 Emu Pro 冇貨啦，屋企嗰啲就食晒，咁所以我今次帶咗 Sleep Essence，咁都 OK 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我就用佢去調 jet lag 啦。咁我其實尋日 land 香港啦，去到今日係即係尋日今日咧，其實我都已經即時係調咗個 jet lag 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三個 supplement 咧，就係放落呢三格咧，就係 for 一個真係有一個目的性嘅作用喺度啦，就唔係講緊平時保健嗰一種嘅。咁然後咧，真係行李有限之下咧，我都再另外除咗呢3樣之外咧，再帶多咗2樣 supplement 啦。第一咧就係零下紅，咁呢個係必備嘅啦，即係當我哋好攰啊，或者腸胃不適啊，即係呢個係萬用咯。我頭先所講 inner defense 啊，腸胃不適嗰啲全部咧，或者你瞓得唔好嗰啲咧，咁零下紅都係做一個 support。幫助我哋啦，咁所以我去到其實都係每日飲，咁加上因為零下紅咧，佢雖然佢好似有啲重啦，你帶咁多包，但係因為你每日飲咧，其實都會消耗到嘅，咁 at the end 個旅程應該就冇晒呢啲重量，咁所以我覺得都 OK。
咁然後第五樣嘅 supplement 咧就係 E4啦。咁尤其是咧我哋去外國咧食好多 gluten 啦，食好多意粉啊、麵包啊嘅嘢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 keep 住個腸健康都好重要啦，費事會有啲不適或者係皮膚嘅 issue。咁所以咧 E4咧我都覺得好緊要嘅。咁我呢一個旅程咧。因為行李嘅關係咧，必備我就真係精選咗呢五樣。咁但係如果平時多啲位嘅話咧，其實我就會帶埋我食開嗰啲 Sulfurzyme 啊、益生菌各等嘅嘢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次真係冇重量啊，咁我就揀咗呢五個 supplement 啦。咁而精油咧，我就因為同樣都係冇重量嘅時間咧，我原來咁啱都係揀咗五支精油喎。咁包括係咩咧？第一就係 RC，咁 RC 我覺得好緊要啦。如果係搭飛機啊，或者過程中突然之間有啲鼻敏感啊、咳啊、呼吸道嘅唔舒服咧，咁都可以即時用啦。咁我亦都會放喺個 diffuser，因為我有帶埋部 diffuser 去。雖然好重啦，但係因為咧外國加拿大咧都比較乾啊，咁如果瞓覺嘅時候太乾咧，其實都好容易令到我哋喉嚨痛啦。咁加上我本身個氣管係弱啲，咁所以咧我就滴埋個 RC 落去 diffuse 同埋搽啦。咁然後咧就係 digest 啦，頭先所講，因為一啲腸道水土不服嘅嘢咧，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必備嘅，我會帶喺身啦。萬一真係有咩唔舒服咧，就即刻搓肚啦。或者唔一定係唔舒服嘅，可能你係去唔到便便咧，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嘅。去旅行嘅時候就去得唔好啦，咁呢個時候用 digest and cleanse 都好好嘅。咁第三咧就係 lavender 咁啊，必備啦，戒親啊，或者你心情緊張啊，各等瞓得唔好啊，全部都可以用。咁我自己其實去割樹嘅時候咧都有少少整親，咁就用 lavender 咧就好好啦，就處理咗啲傷口啦。咁跟住咧，呢一個 roll on 咧，雖然佢呢度係寫住 Flora，但其實我冇黏 label，佢其實係一個 rain drop in a bottle 嘅。咁我平時咧，如果有位咧，我中意帶成套 rain drop 用5ml 嗰個細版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冇位嘅緣故咧，咁我就將佢 in a bottle 咧，跟住就碌，哎呀碌腳板底係啦。咁如果都係啦，有你想純粹做一個保健就咁。即係可以每日碌一次啦。咁如果你想即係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咁4個鐘碌一次啊，甚至2個鐘碌一次咁啦。咁跟住第五支油咧，呢個其實雖然佢寫住 White Angelica，但佢都唔係 White Angelica 嚟。其實咧，我係溝咗個 Great Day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可以帶一支咧，我哋自己中意最近嘅 brand，可能係一啲頭先嗰啲可能比較多啲係 physical 嘅嘢啦，咁加一個係 spiritual 或者 emotional 嘅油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去旅行係好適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 total 咧就係有呢五支油啦，同埋5樽 supplement 就係 for 我成個 trip 啦。咁 so far so good 啦，成個旅程都好順利啦，都係用呢啲嘢去度過咗我成個 trip，好enjoy 成個旅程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都係遇上行李冇位，必須要篩選嘅時候咧，可以參考我以上嘅一個清單啦。咁但係當然大家就按翻自己需要啦，去執自己嘅行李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